大家好，就嚟過年咯喎，通常都會做啲糕點嚟應下節嘅。咁我今日咧為大家整一個蘿蔔糕。材料有1磅水磨粘米粉、半磅鷹粟粉、3斤蘿蔔、適量嘅生油、1孖臘腸、半條臘肉、4隻發好嘅冬菇、2兩浸好咗嘅蝦米、1湯匙嘅鹽、半茶匙胡椒粉、1茶匙糖、適量炒香嘅白芝麻、2棵糖芹、適量芫茜蔥愛嚟沈面嘅，仲有9杯水係連埋蘿蔔水一齊計嘅。我哋將啲蘿蔔刨咗皮之後呢，就切一嚿嚿，然後刨絲。我哋將個蘿蔔刨咗外圍，剩翻個心嘅時候，愛嚟切條啦。食起上嚟呢個質感就會好啲噶。落半湯匙嘅鹽落啲蘿蔔度。等佢10分鐘之後，啲蘿蔔水就會出嚟噶啦。將啲臘腸、臘肉、冬菇、蝦米、糖芹、芫茜蔥全部切粒備用。蘿蔔醃咗10分鐘，我哋就將啲蘿蔔揸啲水出嚟，將啲蘿蔔水倒起備用。燒熱隻鑊，俾1湯匙嘅油落去，然後將3個切碎咗嘅紅蔥頭落去炒香佢，俾冬菇粒、臘肉粒、蝦米粒炒下佢，俾啲胡椒粉落去炒下去，等佢香啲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又俾啲臘腸粒啦，咁樣將佢攞出嚟備用。好啦，我哋再加多1湯匙嘅油落個鑊度呢，我哋就將啲芹菜粒擺落隻鑊度爆香佢，然後我哋又再俾啲蘿蔔落去炒下佢，等咁又香啲唔得。兜兩兜，將頭先嗰啲蘿蔔水倒落個量杯度，咁我哋將啲水加落去，加到去5杯，咁呢5杯水咧倒落去煮蘿蔔嘅。咁我哋又加1茶匙嘅糖啊，頭先啲胡椒粉啊，仲有啲雞粉啊，倒埋落去一齊煮蘿蔔。另外將4杯清水倒落個盤度，然後加1磅嘅水磨粘米粉同埋半磅嘅鷹粟粉落去，將佢攪勻佢。如果我哋見到啲粉粒咧，我哋要將佢撳散佢，撈勻盡啲。將頭先爆好咗嘅臘味全部放落去煮緊嘅蘿蔔絲度，然後將啲粉漿我哋倒落隻鑊度，一路咁攞個鑊鏟咁樣將佢由底咁樣將佢反上嚟，一路咁樣炒。個火呢，我哋要收細少少啦。我哋而家加多2湯匙嘅油落去，加咗落去呢，個底糕呢就會滑啲唔得。如果你唔中意嘅，唔加都得嘅。我哋將個糕盤包好咗錫紙，然後將煮好嘅粉漿擺晒落去個糕盤度，將佢鋪平啲喎。水滾我哋擺落去蒸個半鐘。我哋將啲毛巾濕咗水，然後將佢圍邊，等啲蒸氣呢盡量唔會散得咁多出嚟。好啦，蒸好啦。咁呢，我哋想試下熟未呢，就攞支竹籤喺中間度拮落去睇下。透明嗰啲粉就已經證明底糕係熟咗啦。我哋咧將啲炒香嘅芝麻灑喺面頭，同埋啲芫茜蔥灑落去啦。熱辣辣香噴噴嘅蘿蔔糕，我已經做好咗啦。希望大家都做嚟試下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喎，同埋記得訂閱頻道。多謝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